佢驚嗰個咧，你就話俾嗰個攞咗，咁啊佢唔敢去問佢攞噶嘛，素玉。佢戒咁啊變咗佢都戒埋咯，還然咧，你佢見到佢食佢有癮噶嘛，好過佢選擇。係咪啊？佢見咗佢就拎翻出嚟。係啊，擺翻啊，擺完。跟住係有啲乜嘢？係好好味，靚㗎！你細個嘛？係咪？你咪細個啊？係咪最細個啊？細個先食㗎，我哋大個女唔食咧，我哋翻學嘅，冇人食嘅，唔翻學嗰啲先食嘅啫。冇咁大力啊！咪整親個面仔啊！想瞓啊！你唔好控佢啦！話佢哋好控住佢啊！你要坐食啊！熱啊！呢件事熱啊！咩？佢有一對黃色嘅高踭嗰對都可以俾佢着㗎啦。幾個學行嘅嗰對包住佢個腳，我攞埋個第攞對。阿文咪上網買嘅咯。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哋有兩對可以俾佢着啊。上網買幾對俾佢咯。喂，唔想摸住佢個頭，你大力，你細個，又有得學你啦。唔想摸 B B 個頭嘅，知唔知 ？B B 細個，B B 細個唔想摸你，摸住丈夫，丈夫。可能咧，琴日佢哋飲對係熱，佢咩又唔知嘅。着咧，我好似我琴日見到佢啦，佢本身嗰件衫已經厚嘅啦，一起身你咪加件背心就得，又想加件厚嘅。熱咗啊！琴日咧佢係俾啲佢啲衫厚得滯咧，唔舒服咯。係而家除咗咪？係啊，佢都知道㗎嘛。而家佢都有3件，一件短袖底衫，件長袖底衫，一件3件啊。係咯。頭先你嗰度我話同佢除咗話，驚有冷氣㗎嘛。而家呢個唔係嚇。